各位街坊，以後雞買返嚟啊，唔好成日白切或者鹽焗啦。今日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方法，整好食嘅乞衣雞。咁整乞衣雞究竟係凍水落鑊定係水滾先落鑊呢？好多朋友啊都中意食嘅，但係我夠膽講，99%嘅人啊都唔識自己整，要去出邊農莊度食。其實啊喺自己屋企呢，你只要記住我呢個方法，唔需要去鄉下挖泥，只需要一個電飯煲啫，就可以整出一道香噴噴、皮脆肉嫩、鮮嫩多汁嘅乞衣雞啊！好食到吮晒手指。大家好，我叫劉定堅，我哋屋企從我阿爺嗰輩開始呢，就喺廣東呢邊嘅海邊啊，穿街過巷賣乞衣雞噶啦。喺我哋當地呢，又叫做泥焗雞，傳到我呢一輩啊，已經整整63年啦。好多嘅街坊老友啊，每次過嚟呢邊旅遊呢，都指定要食我哋嘅雞，食到依家成家立室，食到兒孫滿堂，真係應咗阿爺嗰句話，要用一隻雞承載起3代人嘅記憶。我哋店真係做到啦。今日呢，我就將屋企做咗咁多年乞衣雞嘅經驗免費分享俾大家，等各位喺屋企啊都可以做出呢個味道，唔使用泥，唔使搵荷葉，只需要有一隻電飯煲呢，就可以做出鮮嫩多汁、皮脆肉滑嘅乞衣雞啦。你記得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身，方便以後想整嘅時候啊，仲可以搵到呢條視頻，一齊嚟睇下我係點樣整噶啦。認真睇，認真學，步驟非常簡單啊。首先啊，將菜市場買返嚟嘅靚雞清洗乾淨，今日呢隻雞使咗我60幾蚊㗎。跟住用鹽呢幫佢做個全身按摩，去除雞皮表面嘅污垢，仲可以啊鬆筋化脾，令到雞肉更加容易入味。我教大家煮好嘢食，希望你可以幫手點返個小紅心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咁多位。第二步，洗乾淨啲鹽，用半隻檸檬塗勻全身，去除雞腥味，仲可以增加一層淡淡嘅檸檬香味。第三步，拎起一壺滾水呢，兜口兜面淋落個雞身度，令到雞皮啊快速咁收縮。呢個呢係雞皮 Q 彈爽脆嘅關鍵，跟住放入薑蔥、生抽同埋老抽。第四步重點嚟啦，喺屋企整乞衣雞好食嘅關鍵呢，一定要放一包靈魂調料秘製窯雞粉啊！佢係大廚精心調配而成嘅，鹹香度啊啱啱好。放咗佢之後呢，嗰啲糖啊、鹽啊、味精啊都唔使再放噶啦。跟住呢，淋咗殼花生油，同佢裏裏外外啊塗抹均勻，醃製30分鐘。第五步，電飯煲底鋪上薑片同埋蔥段，放入醃好嘅雞啊，倒入剩低嗰啲醃料汁。記住唔需要加一滴水嘅，撳個煮飯掣呢，30分鐘你就有得食啦。你睇下咁樣整出嚟嘅乞衣雞啊，色香味俱全，鮮嫩多汁。食嘅時候呢，記得要關好門窗啊！如果俾隔離屋聞到呢，又要過嚟問你借豉油借糖噶啦。如果話你唔知呢個秘製嘅窯雞粉喺邊度可以買到嘅，咁你可以點開我嘅頭像啊，櫥窗裏邊呢已經幫大家準備好晒，趁住依家有活動啊，嗱嗱聲帶返屋企試一試佢啦。